嗱，喺我身後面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宏偉嘅競技場啊！咁即將喺度咧舉行一場格鬥真人 show 啊，就係一場咧國際性嘅泰拳比賽。咁咧嗱，陣間咧我就會訪問下咧一啲拳手啦、嘉賓啦，同埋一啲花絮，同我睇下佢哋啲拳手熱身嗰陣時嗰個情況喎。咁趁住天仲未黑咧，咁啊嗱聲咧，第一件事一定要 set up 好個擂台喎，因為擂台咧可以話係一個拳賽裏面嘅靈魂嚟嘅。咁啊，雖然佢冇生命啫，但係如果冇咗擂台點打咧？係咪先？啊，咁啊，嗰晚嘅天氣咧就非常之好啊，天朗氣清，真係天公造美嘅。咁啲觀眾咧就仲未入場，但係我咧已經非常之忙碌啦，因為咧要需要同唔同嘅拳手溝通，佢哋就輕鬆，我就好緊張啦。咁陣間就到佢哋都緊張啦。最緊要咧就係預備一啲獎杯啦，獎杯就係拳手嘅禮物嚟嘅。咁所以其實搞一場拳賽相當之唔簡單嘅，真係要預備好多嘢㗎。大個鐘咧，我都會享受到好多嘅樂趣，好大嘅滿足感嘅。師傅啊，哇！而家嚟到呢個漁人碼頭咯喎，嚇你好精彩啊！澳門嘅地頭喎，嚇拳賽即將開始，咁樣點㗎？而家啲氣氛點樣？氣氛啊，未乜嘢係嘛？陸續好㗎啦，咪陸續見到啲人係咁入緊嚟㗎啦，係咪啊？嗱，大家可以睇睇啊！今日咁靚嘅擂台咧，就係阿趙師傅咧特別幫我哋預備嘅，啊非常之有心啊！裝拆其實裝拆個擂台都好麻煩，好嘥時間，我用咗1半嘅時間先搞掂。呢次咧真係多謝趙師傅嘅協助。好。咁啊，而家咧啲師傅啊，同埋啲助手教練咧，都把握時間咧，同啲拳手做呢個熱身啦、按摩啦，希望盡量令到佢哋鬆弛，同埋唔好咁緊張嘅。咁當然唔少飲一啲能量補充飲品啦。嗱，咁跟住咧，仲要同啲拳手咧就呢個包紮呢個繃帶啊，咁目的咧就係保護佢哋嘅拳頭同埋手腕啊。咁包完之後咧，戴上拳套，咁但係其實戴上拳套之前咧有一個程序嘅喎。夏運標咧嚟過香港好多次啊，啲旋風腿啊，哇360度咁轉都得啊！好嗱，而家咧佢打之前咧一定要俾我去檢查完嘅喎，睇下佢嗰個紮繃帶之後咧有冇咩異樣啊咁樣。咁所以咧嗱，為咗證明佢冇事咧，我就幫佢簽個名喺度啦。嗱 ，OK， 咁啊寫埋我大名 Sam，OK， 咁咧嗱佢就唔可以再咩啦，係啦，就唔可以再拆呢條帶㗎啦，就係咁樣 ，yes。已經簽咗啦，拳套 pass， 證明咧就冇絕對合格嘅，係啦，即係唔會好大嚿，又唔會軟硬適中，咁咧就係一個好公平嘅賽例嚟嘅，係嘛？我呢個陣間你對個中國拳手喎，係啊，信心都十足嘅，信心十足係嘛？係咯，澳門都好多香港嘅 fans 特登過嚟呢邊睇你喎，係咪啊？最緊要上到台淡定啊 ，live 雖然唔係 live， 但係都要淡定啊 ，OK， 好，預祝你成功 ，OK。好啦，天色已經黑啦喎，咁啊當一切準備就緒咧，拳賽就即將馬上開始啦。咁但係咧，我都需要同當晚嘅主辦單位咧就作最後一次嘅溝通嘅。咁因為睇下仲有啲咩未做啊，或者有啲咩錯漏咧，我哋都要把握呢個時間咧，一定要盡快完成佢，務求令到呢個拳賽咧能夠依時舉行㗎。嗱，呢位打扮咁 casual sporty 嘅咧，就係今晚嘅主辦單位澤先生啊。咁而家好忙碌咧，哇！即係籌備一個所有嘢都落手落腳自己做，咁啊喺門口咧就迎接一啲嘉賓嚟臨嘅。咁啊捉住佢同佢講幾句喎。而家心情點啊，澤生？好緊張啊！準備開場係咪？係啊！你仲未換衫喎？應該我唔換衫㗎啦。換衫，今晚就係咁樣，哇！真係咁先有型咁啊！澤生，祝你今晚第一次喺澳門搞終極格鬥澳門站嘅比賽，係嘛？係啊，成功！好，多謝你啊！OK， 多謝晒。好。咁當晚嘅大會司儀呢個重任，梗係我自己阿 Sam 哥做翻啦。咁啊，比賽之前咧，我哋都有一個儀式啦，即係介紹一啲嘉賓啦、VIP 啦。咁啊，亦都有啲紀念品頒俾阿澤先生啊，就係今晚嘅主辦單位。好，馬上送上第一場嘅賽事，紅方虎威拳館嘅代表啊 Nelson 就對我哋嚟自香港嘅阿峰。咁我哋仲特登咧喺泰國咧請咗幾位咧專業嘅拳證同埋裁判嘅。Round one， 第一回合。哇！咁第一回合咧，雙方都已經開始試探下對方實力。哇！好靚啊！一下前踢咧咁啊，將阿峰踢低。咁但係咧一啲殺傷力都未有嘅。咁
咁相反咧，阿峰咧就話佢個閃避嘅方法咧幾好，咁又中咗一前策，咁但係阿峰咧就企得穩啦今次。咁雙方咧其實都係算係可以話係新人啦，唔係話好多嘅出賽經驗嘅。哇，好接近喎，即係大家一個高踢嚇，但係好彩擋到。話咁喺組合方面咧，阿峰啊明顯好似咧就比阿 Nelson 密集啲啦。咁頭先嗰幾下咧都有一腳咧就都踢中咗佢嘅中腰嘅部分。依下好嘢啦，咁啊將佢咧掃低咗。再一次將對方掃低，咁啊令到佢印象分咧增加唔少啊！咁啊，相信到呢個時間咧，阿峰應該都掌握到咧，其實 Nelson 咧都係有啲可能下盤不穩嘅情況啦。咁啊，亦都我相信佢信心咧應該係大咗。啱咧就踢佢唔到嘅一個位，咁亦都係可以咧馬上進行呢個追擊嘅，咁所以咧其實量度拿捏呢個距離咧都係一個專業拳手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技術嚟㗎。咁睇落咧 Nelson 嘅攻勢咧同埋招式咧就比較係即係單式嘅，咁啊冇乜組合同變化。相反嚟講，阿峰咧就有一啲好密集嘅組合，拳跟腳啊，腳跟拳咁樣。咁第一回合咧，好明顯阿峰咧就係佔有呢啲嘅優勢。第二回合 round two，玩阿峰咧就先嚟一個高數。咁咧佢嘅好處咧，有時佢踢中對方之後咧，無論係失咗個拳或者係踢中咗咧，佢都會好快咧就會有第二個攻勢跟住。咁相對嚟講咧就比較有呢個組織性。嗱咁阿峰咧都睇到 Nelson 嘅下盤咧就真係個平衡咧比較差少少，咁嗰個時候咧就用呢個低數攻擊佢嘅腳步咯，咁然後咧就馬上咧就睺佢啊，顧得腳前咧咁就攻擊翻佢嘅上半身喎，咁都係一個好聰明嘅打法。咁其實佢哋雙方咧都唔係話太過輕磅，其實所以啲殺傷力都有翻咁上下。嗱，再一次咧又將 Nelson 咧就即係掃低咗，係一個 1-2，跟住跟一個離身膝，係跟住咧將對方逼到埋邊咧。有一連串嘅密集嘅拳擊，咁樣睇到咧，阿峰都係比較即係輕鬆，都好似係捉到對方嘅路，都係似乎好似係冇乜好特別嘅攻勢啊！依下靚啦，依下有勾拳。咁啊 ，Nelson 咧就防守性方面咧，就即係個反應咧就好明顯又唔係好夠快。咁再一次就將佢低咗。咁阿峰睇呢個距離啊，同埋把握呢個機會咧，都係相當之反應快嘅。第二回合完，好快就回合完啦。咁啊打咗兩個回合啦，咁啊似乎都係阿峰咧就係佔盡呢個優勢嘅喎。咁啊睇下 Nelson 能唔能夠喺最後一個回合咧有啲驚喜啦。係咁，阿峰咧都知道自己啲分都唔錯啦，咁啊用呢啲 jab 啊左直拳啊試探下對方，咁啊睇下對方有咩空隙咧，咁然後就用呢個腳去攻擊佢。嗱好多下咧佢都似乎打唔中阿峰，有機會，好靚啊！呢幾下組合，左右勾拳，跟住跟一個膝，再打翻勾拳，再跟翻一個膝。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好聰明嘅打法啦，咁都睇到佢咧真係備戰十足啊！事前都做足呢個訓練嘅。我咪再一次跌低咗啦，咁我印象相當之唔好嘅，其實俾啲評判。
打到呢度咧，其實阿 Nelson 都已經係體能方面咧，唔係話好好嘅狀態喎。咁可能佢嘅經驗咧，都係上前咧，都係一位新嘅拳手。咁啊喺佢中咗咁多拳啊、腳啊、膝之後咧，又打低咗咁多次咧，就即係俾對方睇到佢咧個心情咧，都係有啲焦慮嘅情況啦。咁其實呢啲咧就係一拳手嘅大忌嘅，俾對方已經睇通咗，其實自己係完全係受控嘅環境裏面，係相當唔着數嘅。唉，好靚呢下高腳，雖然踢唔中，但係相當之快。喺呢啲情況咧，其實 Nelson 咧只可以做咧，就係希望唔好俾對方咧係 KO，咁其實已經係算係一個交代。咁我睇嚟呢場比賽咧都好明顯咧，就應該阿 Nelson 個勝算咧就似乎無望啦。咁啊睇下我估唔估得中啦。咁啊結果如我所料啦，就係阿峰勝出嘅。